Hello，我又嚟啦。上次我哋睇完間黃色，今日我哋睇呢間係藍色嘅。呢間藍色都係真係好鬼正，全新未住過嘅，啱啱先整好。咁我哋而家行下出邊先。咁我一路行講翻個位置先啦。呢度個位置呢，其實就好近 highway 嘅。咁佢去翻 Terminal 21大概係20分鐘啦。咁同埋佢呢度附近有間好平價嘅鋸扒，仲要幾靚仔嘅鋸扒。咁呢間係好抵租嘅，5房7廁。平日我記得每晚係大約13,500匹嘅。好，講翻間 villa 先。咁呢度出邊會有個浴缸嘅。咁呢度有張長台啦。呢間係藍白色，隔離嗰間係黃白色嘅。哦，好有想喺度住翻一晚嘅衝動啊！佢個上滑梯都唔係短嗰啲，係長嗰啲，同埋佢個泳池都算大嘅啦。你睇下，咁我哋呢間係5房7廁，我哋由下邊開始睇先。咁個廚房就會喺出邊，燒烤爐都有，冰桶、風扇。咁佢仲要係呢個 gas 爐。咁基本嘅嘢都會有齊啦。你睇下煙灰缸未有煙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出邊嗰個廁所。呢個係對住泳池嘅廁所，佢係冇得沖涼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入去裏邊先。咁呢個房我陣間喺裏邊行出嚟，哇！跟住今日先發現原來咧呢一間屋咧仲有個釣魚機喎，好鬼正，哇！好大間啊！嗱，哇！要清定咗你，好啦，佢有個釣魚機喺度，應該係可以就咁就玩得嘅。你睇下個廳幾大 ，party 燈、梳化勁長，波台喺中間。呢間係藍白色主題嘅5房7廁杯啦，卡拉 OK 全部都會有噶啦。好，咁我去地下嘅第一間房先。咁呢度裏邊咧都有個廚房嘅，不過就會用電爐啦、電磁爐啦同埋焗爐、微波爐，佢都有嘅。咁呢個係樓下嘅第一間房，佢有2張雙人床。全部都會有自己嘅套廁噶啦，咁同埋佢嗰個風筒咧都即係行咁多間咧都好少話用呢一隻。我頭先都有影相，你睇下係用呢一隻。沐浴露嗰啲啊，冇沐浴露嗰啲都有。好，呢度係第一間房，地下嘅第一間房，佢仲係全新噶，好想住一晚啊！可唔可以試住一晚？好，咁呢個係地下嘅公家廁所，佢都有得沖涼嘅。咁呢個就去返後面啦，其實都唔使點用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上樓上，樓上仲會有4間房嘅。咁呢間同黃色嗰間分別其實唔大嘅，不過黃色嗰間咧就會有個小朋友嗰個牀啦，咁但係呢個就會變翻係一間房一個，即係幾張床咯，就唔用小朋友嘅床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去樓上嘅第一間房，咁佢係有2張雙人床，同埋係自己嘅套廁，佢都有風筒喺嗰度，呢度好啦。咁我哋而家去樓上嘅第2間房係1張雙人床，咁佢啲套房咧係得1個有浴缸嘅啫，咁同埋地下嗰個浴缸 total 咧就係有2個浴缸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去第幾間房？我唔記得咗，1、2、3、4，行咗3。呢間係咪行咗？未行喎，好似呢間未行。OK，咁呢間咧就有3張雙人床，同埋自己嘅套廁。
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拉屎一間房咧，咁佢有個打卡位嘅。咁呢個係拉屎一間房，第5間房。呢度有2張雙人床同埋自己嘅套廁。咁呢度咧有隻窗，佢係可以出去嘅。咁佢出去咧就有個雀巢喺度。哇，好鬼正嘅呢個！哎呀，哇，好正我覺得。跟住好啦，咁我唔落去啦，呢度影多次俾你哋睇。咁呢一間係一間5房7廁，係去返 Terminal 21大約係20分鐘嘅 Pool Villa， 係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